華爾街突然之間擁抱虛擬資產，特朗普政府更加推出咗 Genius 法案去支持美元穩定幣。呢一個新興資產類別，大家已經唔能夠忽視。穩定幣會點樣衝擊市場啦？我哋嘅投資機會又會喺邊度出現啦？9月13號，蕭紹濤同馮宏遠嘅網上講座，同你深度剖析穩定幣嘅全球角色同埋金融新秩序。立即掃描 QR Code 報名參加。好，我終於知道今日要唱咩歌啦，係咪先？今日我哋係咪灣仔我大晒，我玩晒，玩晒會展啊，我玩晒。係啦，Eric Trump 掌管一帶，係咪先？唔怪得你頭先都開波之前，你話要點唱，原來你係俾個位自己唱隻歌。你做乜？你今日點啊？你係咪而家馮同學，你係咪個頭有少少金毛就想扮 Eric Trump 先家陣？真係，我唔係要扮 Eric Trump， 我而家係 Eric Trump 賜我力量啊！佢講咗個句子令我好興奮啊！佢話咩啊？Bitcoin value 係最終100萬啊嘛，係咪先？我作為一個持有 Bitcoin 嘅人，我真係好多謝佢啦！嗱，但今日咧，我哋講翻啦，就係本身我哋今日咧揾阿 Thomas 過嚟咧，同大家講美市觀察嘅，但係今日咧係唔知點解美國人踩咗入嚟香港啊，所以個美市觀察就搬咗喺呢個會展進行，咁就呢一個 Eric Trump 去咗呢一個會展搞嘅Bitcoin Asia 2025。嗱，但係記住咧 Eric Trump 唔係淨係第一步嚟呢一度嘅，因為佢係嚟4-5個地方嘅。佢應該喺香港就嚟咗第一個站，跟住之後就會去日本，跟住然後再去韓國，再去呢個新加坡。咁啊，新加坡嗰場就大啲添嘅，就係唔止 Eric Trump 啊，仲有 Donald Trump Jr. 就兩兄弟孖寶拍住上，就喺新加坡嗰度開會。但係先問翻呢一個 Thomas 話，係咪真有個消息？香港政府係臨時臨急缺席呢一個嘅即係 Eric Trump 會面㗎？我諗都算係嘅，因為呢個傳聞都傳到大佬，即係報紙都見到嘅時候，咁我諗都應該冇乜走日，即係冇乜死錯人㗎啦。咁啊其實就老土嘅，即係尷尬咯。人哋即係呢個亦都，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都顯示咗或者反映咗咧。即係呢個我哋祖國嘅穩定幣系統同出面係勢不兩立嘅，我哋完全係喎，即係擺到明係兩套 system 嚟㗎咯喎。其實而家講到明喎。係啊，可以講少少嘅，即係雖然再多就唔得啦，即係 sorry 啊，嗰啲就閉門啦。講啲講得嘅，係兩套唔同 system 嚟嘅，但係至於究竟係點解兩套唔同咧，就真係唔講得。咁但係你可以話呢個動作都某程度上係，即係有啲人就純粹係從個好八卦或者 juicy 個睇法就話鬼仔來了就我哋自己人咧就要避席，但係你諗下就學你話齋，咪即係變咗會展佢大晒咧，幾鬼魚嘅先啦，陰公係咪先？仲要係冇 cancel 到喎，即係嗱，如果你同我講話，嗱你嚟到我係葉太咁樣，我拍台走咁樣，跟住大家樣衰咁 OK 啊咁樣，又或者你嚟到個 event collapse 咗，即係證實咗我哋都係平分秋色啦。而家係邊個做guest keynote 咋？Eric Trump 係其中一個 keynote 咋，另一個 keynote 就係另外嗰個你知唔知係邊個啊？唔知啊，趙長鵬咯。係啊，即係趙長鵬。一陣講下點解？但係同埋加埋 Eric Trump 賣緊聽聞咪$9000一張飛係嘛？定幾千蚊美金一張飛？幾千啦，冇9000嘅。如果9000就真係我覺得好魚啦。即係我哋原來即係雖然咁我又唔係姓 Trump 嘅，咁梗係冇咁多錢，即係梗係冇咁貴啦。但係大佬原來坐滿晒，即係演唱會咁樣係。都幾千蚊美金一張飛嘅，幾千蚊美金一張飛，然之後趙長鵬再加 Eric Trump， 跟住然後嗰個香港官員話：你嚟我走，咁樣走完之後個 party 繼續依舊，係咪先？冇人理佢。係啊，係咁 party 繼續依舊，商業活動咁唔會無情白事拉人封艇噶嘛，都唔會啩應該。咁冇發生，咁咪即係唯一可以做嘅咪就係避席咯。咁啊勁啊！你真係唔好講笑，喂，真係勁過晒所有巨星演唱會，係咪先？坐爆咁樣幾千蚊美金，即係冇計啦嚇！即係人哋係國際巨星嘅，我哋呢啲本地都唔算奀星，我奀星啫嚇。
即係阿蕭公子就巨星嚟嘅，咁我哋就9000蚊港紙一位嘅啫，聽晚。哦，喂，係喎，你哋都有飯局喎，係咪先？嗱，哦，係都唔啊，係啊，差係啊，啦，即係都好價啦。喂，但係講真啦，呢個係我都想知發生咩事。嗱，我好簡單講一講好新聞出嚟咧，就係 Eric Trump 同埋佢個細佬定係阿哥啦嚇，就係呢個 Donald Trump Jr. 咧。其實呢一排呢一年啊，我哋而家好快 grow through 個新聞咧，你會發覺佢係好癲地，原來係一年之內係做緊個 crypto empire 出嚟。而第一屆嘅特朗普政府係競爭，係咪嗰陣時係已經 ban 緊呢一個crypto 噶嘛？喺第一屆嘅時候，嗰陣時係唔歡迎呢件事噶嘛？係咯，所以冇錯。嗰陣時我哋冇一陣間可以問翻即係阿 Thomas 究竟發生啲咩事？但係喺第二屆嘅時候咧，Donald Trump 我哋上幾個禮拜會講嗰啲咩？之前有講過 Genius Act 啦，或者之後講座都會有講過 Genius Act 啦。但係大家都以為係華爾街轉風向，哇唔係，係 Donald Trump 都轉埋方向。哇！呢兩位兄弟啊，Eric Trump 同呢一個 Donald Trump Jr. 咧，四出去出邊宣傳呢一個咁樣嘅 crypto 嘅情況啦。咁啊唔單止嘅，因為我哋可以見到咧，首先即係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哋最簡單講一講咧，佢就用呢一個應該未必係 Eric Trump 同 Donald Trump 直接負責嘅，就係呢個 Donald Trump Media and Technology Group， 即係以前嗰隻 DJT 咧，就已經火拍呢個 Crypto.com 就開一啲 program 出嚟，咁啊希望咧就做一個一個 Treasury 嘅 bond 出嚟Treasury 嘅出嚟啦。另外咧，原來喺呢一個嘅今年6月，即係2個月之前，嗰間 Trump Media 咧就向呢個 SFC 申請，喂，我要搞 Bitcoin ETF 即係我要自己出隻 Bitcoin ETF 出嚟。然後喺上幾個禮拜，呢個 Trump Jr. 嗰間嘅公司自己原來就再搭單，另外開咗間叫 World Liberty Finance 嘅crypto 公司。已經上咗 Nasdaq 啦，就繼續上完 Nasdaq。然後喺3月嘅時候，呢一間咁樣嘅公司咧就諗住會發行一個stable coin 出嚟。咁呢個 stable coin 咧，陣間可以望下唔知幾多錢嘅啦。咁再加多一樣嘢啦。點解今次亞洲之旅要去埋日本呢？原來除咗本土有幾間公司 Eric Trump、Donald Trump Jr. 係有份要搞 Bitcoin 之外咧，Eric Trump Jr. 咧喺一陣嘅應該月尾到至9月初度咧，要去日本嘅另一間 crypto 公司叫 Meta Planet 咧就開會，有傳咧佢已經被 appoint 咧就成為咗一個嘅 special advisor。更多人推測咧，其實佢有機會咧係直接坐呢個股東可能係做其中一位即係執董嘅成員。先問翻呢一個嘅即係阿 Thomas 話：喂，而家我講咗咁多嘢出嚟，究竟 Donald Trump Jr. 或者 Eric Trump 本人佢而家佢係咪 empire 嚟㗎啦？已經成為咗個 crypto 嘅王國嚟㗎啦，係咯。我諗嗱咁講啦，即係佢最簡單講，佢用咗2招好醒嘅就係第一，老實講咧就Trump's family 啫，但係就全部都係啲仔咁樣，即係總之佢哋自己四出就阿 Trump 自己本人就冇嘅。咁佢仲要之前都仲喺度 diss 緊佩洛西話呢正茂嚟㗎，自己走去買晒。政客走去炒股票，我唔同咧，我屋企人炒 Bitcoin 嘅。係啦，我屋企人炒 Bitcoin，仲要買晒一隻咁樣買晒喺度。咁佢哋就四出真係出去掃啦。咁你見到掃嘅嘢就好醒嘅，佢唔係話淨係同你講話我走去買咗啲 coin 咁簡單，佢就即係深明咧。呢個就深明祖國嘅玩法，就係咧炒股票就不如印股票，炒嘢咧就不如印嘢，係啦。咁佢哋好醒嘅，就用咗印嘢嘅方法。雖然你見到佢譬如四出走出去買又同其他嗰啲 crypto 公司又傾啊。你頭先講嗰隻即係WLFI 咧係隻 coin 嚟嘅 ，actually 其實佢係 mint 咗一隻新嘅 coin 出嚟啦。咁但係嗰隻嘢咧，佢又唔係話真係上咗公司嘅，佢又有當然啦，有講嘅話 Eric Trump 喺今日個會度咧就噏咗咧話佢嚟緊有隻新嘢叫做American Bitcoin 就會上嘅，佢又係 Nasdaq 上嘅。嗱，但係呢啲嘢咧又係個玩法咧就係玩到盡就好鬼叻嘅，即係嗰啲雖然佢哋係鬼佬，但係就用咗咧就祖國或者港股好叻嗰啲招數咧，就 backdoor listing 就喺後面搞掂會咁咧就出咗嚟嘅。
咁啊有好多呢啲咁嘅嘢。總之 anyway 咧就頭先講就搞晒一大堆咧，就買咗唔同嘢拍晒喺度咧，就唔係淨係買一堆 Bitcoin 咁簡單。你就冇諗住佢咧就同你唱話咩 Bitcoin 100萬咧，你就覺得哦佢就梗係坐重呢啲啦，佢就唔係嘅，因為咧用真金白銀買咧都仲要冇輸嘅風險，佢係印出嚟俾你嘅，肯定冇問題。你完全都唔使擔心，即係講真講難聽啲，贏係佢嘅，輸係你嘅嚇。因為你哋班友亦都即係叫做心甘命抵啦。即係佢咁樣印，因為佢用呢個方法，其實我覺得點解開宗明義推話講 Bitcoin 唔提其他咧，就大家心照嘅。因為即係我雖然就嗱好坦白嘅，即係先戴個頭盔啦，我唔算係嗰啲好熟幣圈嗰啲人啦。因為畢竟就我哋行頭嚟講，而家都仲係，尤其是以香港嚟講都非常之 VA 呢樣嘢就非常之即係同埋唔係好歡係迎嘅。唔係敏感嘅，應該話係一個豆苗嚟嘅啫，即係啱啱就萌芽於呢個豆苗，就會唔會好快萌芽都未長成少少就俾人扼殺咗咧，就唔知啦。呢個就要再睇。咁但係起碼咧就係好 green 好清嫩嘅啫。咁所以 that's why 咧喺呢樣嘢就好難講話好熟或者好成嘅，但係咧要講嗰樣嘢就係話不嬲Bitcoin， 即係點解大家推 Bitcoin 咧？就係因為大家都望住就Bitcoin 係大旗手，旗手升咧啲 altcoin 就可以，即係我哋所謂 altcoin 即係其他古靈精怪嗰啲細嘅幣咧就可以猛鬼出嚟啦，就可以會咁過出嚟。所以點解佢會先用呢個講法？咁你用當然咁佢咁樣推嘅，即係其實老實講，即係同你講幾年升10倍都係嗰啲嘢啦，你都明啦。其實所有呢啲故仔都係咁嘅啫。同你講隻 coin 又得。早2年同你講某隻乜乜科技股都係咁樣玩嘅啫，即係都係3年就升5倍，5年就升10倍嗰啲咁嘅講法啦。咁就即係呢啲就係人頭放戶頭，即係佢講咗就口講口賠你睇，你信唔信咁解啦。咁個氣氛上佢就想咁樣去啦，但係個實際咧有啲操作咧就唔係淨係口噏嘅，應該就有啲位咧就玩咗啲而家喺美股入邊最新嘅Bitcoin 嘅玩法，就係所謂嘅我哋叫 treasuries company 或者叫庫存股，就用咗呢招就估劃嘢，就喺啲新嘢度嘅。咁啊呢個睇下你想唔想？我想知啊，我就想問一問啦，因為咧頭先我睇翻咧嗱，其實而家我哋你問我咧，其實大家話諗住炒下啲嘢上市咧。我諗好多有錢仔都咁做嘅，但係似乎唔係佢哋今日嗰個版圖嚟嘅，因為今次睇到 Eric Trump 同埋呢一個 Donald Trump Jr.， 其實仲有第3個人喺後邊啊，嗰個人咧叫咩咧？嗰個叫 Zach Witkoff 啊。Zach Witkoff 係個咩人咧？都係嗰個 WLF 噶啦，即係 World Liberty Financial 入邊嘅其中一個嘅股東，一個 founder。Witkoff 咧其實近排成日見到佢嘅，不過唔係 Zach Witkoff，係佢老豆。佢老豆嗰個 Witkoff 係咩人咧？就係嗰個 Steve Witkoff，就係中東俄烏特使啊，即係負責去 bridge 呢個俄烏戰爭啊，同埋喺呢一個中東入邊嗰度搞清晒啦，成個中東打冧晒嘅時候，嗰個咪就 Witkoff 做嘅咯。同埋嗰陣時喺呢一個嘅喺杜拜定係唔係杜拜嘅嗰陣時去咗沙地阿拉伯大掃貨，然後沙地阿拉伯又俾好多錢佢使，嗰單雕咪又係 Witkoff 做出嚟咯。就係 Trump 同埋 Witkoff 呢班僆仔話所謂嘅官二代做出嚟，哇唔係僆仔啦，官二代做出嚟，開咗間公司搞呢個 Bitcoin。其實你問我係想知嗱，都係得3個位嘅啫。一係咧就係做呢一個 custodian 即係幫你儲 coin。一係咧你就做 trade 嘅 platform，例如好似 Binance 咁嗰啲嘅地方，咁你可以做下啲 trade 嘅 coin。但係佢而家呢間咁樣嘅 WLF 係佢係做咩？佢係想做，唔係佢諗住做 JPEX 係嘛？係咪先？唔係，佢嗱呢個我就試下講下點拆解啦。唔係嗱，先拆咗個我頭先揼咗個關係圖俾我 show 緊俾你㗎嘛。咁係啦，咁拎出嚟講下。咁首先要分翻開咧呢壇嘢入邊咧，就如果講先講嘢先啦，跟住先講人啦。嘢咧就有3件。咁咧第一件就係頭先你講嘅 WLFI 啦，即係 World Liberty Financial 啦。咁呢隻係咩嚟咧？呢隻其實係 mint 咗嘅一隻幣，即係簡單講就係一隻 coin 啦。咁呢隻 coin 咧就首先就咁講，咁你 mint 咗啫，咁你即係
其實如果冇特別用途、冇特別嘢嘅，咁我就算俾面你，咪俾到你叻到盡，咪 Donald Trump 咩？sorry Elon Musk 咁咪狗狗幣咯，Donkey 玩一陣咁都散水㗎啦，冇料到㗎嘛。咁咧冇咁蠢嘅，佢就俾咗個功能佢嘅後面講，即係喺埋個圖度跟住一路講。咁咧呢間嘢咧嗰個玩法咧就係佢整咗隻咁嘅 mint 咗隻咁嘅幣啦。咁佢 mint 幣一開始點樣整呢壇嘢咧？佢除咗就係嗰隻幣開出嚟嘅時候，就即係等於就大家有分即係唔同嘅分析喺度啦。咁有啲講法啦啊，我睇有啲講法就係話呢隻嘢咧，即係呢隻 WLFI 咧 usually 大概有60% 到嘅 stake 咧，就 Trump family and 相關 related 嘅係啦，就吸咗嘅。咁另外當然就有其他 friends 啦，咁呢個一陣再講有啲咩人啦。咁咧，然後整咗呢隻嘢之後咧，喺台面度即刻大家見到係咩咧？就係有一間美股嘅公司，咁就叫做 ALTS 嗱，講明先不構成買入建議啊！嗱，千祈唔好唔該，即係大佬純講明先，即係純講現象嘅啫。嗱，即係千祈唔好亂諗嘢，唔係啦。好亂咁咁我講翻俾你係啦聽就係啦。總之咧就係呢間咁嘅 ALTS 咧就出咗15億美金，就買咗一堆呢隻 coin 先。買咗，咁啊有錢咯，OK，有錢咯。咁呢隻 coin 即係呢隻WLFI 呢個 World Liquidity Financial 有呢嚿錢嚟做乜咧？就愛嚟發穩定幣啦。又翻返我哋呢排成日都講嘅話題，咁啊出咗一隻穩定幣咧，嗰隻穩定幣叫 USD1，係啦，應該好似5月嘅時候出嘅，冇記錯。咁最頂癮嘅地方就係因為嗰陣時咧就夾晒㗎啦，嗰陣時就已經準備推 Genius，咁就推 Genius 嘅時候咧就直頭揾埋其中一個，不過就唔係 Fred 嘅 Governor，佢冇咁叻揾到理事，揾到低一格，揾到個聯儲局嘅 Senior Financial 啲高級嘅 Officer 咧就落嚟即係站台就話，因為 Genius 咁你都要推㗎嘛，即係大家都要 buy 穩定幣就推。咁但係人推啊，你推佢就推佢隻 USD1，OK，咁啊都醒目嘅，又啲中東錢啦、阿布扎比嗰啲又落晒 part 買晒㗎啦。咁大家嗱之前都有講過少少穩定幣點 work 㗎啦。咁好簡單講穩定幣，然後你個穩定幣背後發行嗰間公司咧，要買啲短期嘅國債作嚟為一個嘅 backup 嘅，係啦。係啦，咁就即係都係一樣啦。根據 Genius 而家嗰個規矩咧，即係大家如果都係 Genius Act 嘅美國嘅穩定幣嗰個法案，咁 USD1都應該係嘅，因為佢大佬佢都即係叫做都大張旗鼓講到揾埋 Fred 啲 senior official 嚟，都如果佢唔跟嘅話，打批 pat 啦，咁唔會咁渣嘅。咁佢就係買嘅。咁如果根據 Genius 嘅做法咧，就係90日內嘅 T-bills，即係美國嘅短期債券啦，咁國債啦，用咗呢個買咗呢個短期票據會有息㗎嘛？係啊。咁啲息我嚟做乜咧？呢個傳說嚟嘅咋，講明先，所以傳說嚟嘅啫，大家當聽下古仔好啦。傳說就係呢啲息咧，就會愛翻嚟咧回購，即係好似 buy back 咁樣。就 buy back 嗰啲 WLFI 買翻隻 con 定買翻間公司啊？買翻隻 con，咁就買翻隻 con 就會註銷咯喎。係註銷咯喎。咁你知唔知其實而家講緊加密貨幣入邊幾隻會升嘅嘢？其實其中一個呢句説話好值錢㗎，講明先。再講多啲就已經係聽晚閉門嗰啲嚟。唔係，仲有㗎，仲有我哋嘅講座咧。我哋如果唔夠喉，可以加錢再來。都得。OK，得，都照講，係講座913啦，9月13號嗰個都會講啲嘅。咁嗰 part 咧好緊要嘅咧係。佢其實而家嘅加密貨幣好多都會有 keep 住有升嘅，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咧佢有一個我哋叫做嗰個貨幣，即係嗰隻加密貨幣嘅一個通縮
就係 keep 住有啲方法去燒咗，無論係用咗啦，或者回購啦，或者 any other way 咧，就令到佢個總嗰個加密貨幣嗰隻 cat 嘅貨幣量咧係會慢慢減少嘅。咁其實個原理咧就同美股嘅一間公司走去失驚無神會自己回購，即係麥當勞啊，我錢多得滯啊，麥當勞叔叔好多錢，跟住咧就自己走去買翻自己啲股票，咁啊註銷咗啲股票，跟住令到每股就個息就多咗，咁跟住就突然間個股價升。其實個原理係有啲似嘅。嗱，當然唔完全啦，因為公司就係會賺錢嘅 machine 啦。咁但係cryptocurrency 就某程度上唔係嘅，但係佢嗰個當佢有一個 usage， 而嗰個 usage 係佢有用途嘅，佢有一個穩定嘅用途，而嗰個穩定嘅用途咧，但係佢嗰隻貨幣又會慢慢每年咁樣逐啲減少咧，咁佢個價就會升㗎。即係起碼就係而家個市場上面會 buy 嘅 logic 嚟嘅。咁跟住就過癮啦，嗱，跟住咧就係你諗下喎，佢就發佢本身嗰隻幣，佢嗰隻 crypto 就出隻穩定幣，隻穩定幣咧就收美債，好正啦。咁啊跟住每年咧就攞啲息就買翻佢轉頭，咁就即係換句説話講咧，就每年 keep 住呢隻幣咧，如果唔自己得閒無事，即係多手真法嘅話咧，佢就會 keep 住減少嘅咯。咁佢 keep 住減少，係咪即係話變相就嗰個幣嘅幣值就會增加啦？咁唔講佢，仲有冇後面嗰啲操作嗰啲，即係再古靈精怪嗰啲，有冇人出手買嗰啲，我唔講啦，唔講嗰啲嘢啦。咁最得意嘅地方咧，就頭先一開始講嗰間 ALTS 咧，係出咗$15億嚟買呢啲代幣嘅，或者呢啲 coins 嘅。咁當呢啲 coins 嘅價值上升嘅時候，即係個面值上升嘅時候，佢就失驚無神，就變咗好似 MSTR 嗰啲咁嘅嘢噶咯喎。係，即係突然間公司有錢噶咯喎。係咯。係啦，即係佢個帳面就多咗錢啦，係咪？咁咧，你就要諗啦。嗱，以下呢句咧就係純粹係發白夢嘅啫。雖然我哋而家錄緊嘅時候半夜，你就當發白夢啦。就係咁，佢會唔會轉個頭得閒無事呢間公司又走出嚟講話，我要問個市場籌期，又發幾多債，跟住轉個頭又話我要再買呢隻代幣咧？咁如果再買代幣，就會突然間變成一隻新嘅 treasury stock 噶咯喎。係嘛？係啊。係嘛？咁所以同埋呢件事會同埋 USD1 係咁 pack 埋咗一齊嘅咯喎，即係根本上 USD1 成為咗隻 treasury stock 嘅時候 ，WLFI 咧就根本上會成為咗一個 shadow 嚟嘅咯喎。係咯。係啊，即係佢就變成你諗下嗰個玩法就係如果佢係咁樣，佢原本呢隻 coin 就冇人，即係當然佢一開波就發咗啦，有啲咩阿布扎比啊嗰啲落，唔係嗰個唔係啦，阿布扎比係買穩定幣啫，唔關佢事。但係譬如一開始可能呢隻 WLFI 其實落 part 嘅時候都升過一粒嘅，都好多升嘅嚇。嗱呢隻嘢落場有幾個大玩家嘅，Trump Family 啦，跟住然後頭先講嗰隻 USD1 嘅穩定幣有邊啲咧？有阿布扎比嘅錢啦，有幣安啦，仲有咧嗱，你發覺好得意嘅就係頭先講話 Eric Trump 同場係邊個啊？趙長鵬啊嘛。係啊。趙長鵬嘅嗱，唔係。即係我唔知啊，趙長鵬唔知當唔當佢係徒弟啦。有人認師傅嘅，認趙長鵬做師傅，同精神導師嗰個叫孫宇晨，就四周圍俾人通緝緊嘅傳說係啦。新秩序玩家之一唔知咩波咩係嗰個好勁嘅嗰壇嘢，咁又有份落注喎。咁跟住呢隻 USD1 徒弟落注咧，就師傅就同Eric Trump 就同場講嘢喎，死未咁樣玩嘅喎。咁好啦，上翻去頭先講嗰間 ALTS 咧，有咩人咧？即係嗰間美股公司有咩人咧？咁Jane Street 啦
出咗名做 high frequency 炒得好快嗰啲嘅。另外有一間咧就同呢個 Millennium 即係又係啲礦分有關嗰啲拆出嚟嘅其中一檔嘢。仲有一個咧更加犀利 ，Steve Cohen 哦，喂， on 72，即係基本上係出咗名啦。係咯，炒家嚟嘅喎呢班係，同埋都係啲奇奇怪怪嘅喎。係，同埋呢種玩法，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呢種玩法咧，你係吹佢唔漲，因為如果你攞即係如果佢攞隻發即係 con， 跟住我咩 WLF1 啊、AFI 啊整完啦，又後面又冧住堆 stablecoin， 跟住就諗住將呢隻嘢上市咧 ，SEC 咧就算你話睇真面睇佛面都好啦。都一定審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嘛。但係佢就而家醒目嘅地方就係佢呢隻嘢咧，就喺個 con 嘅世界度自己發嘅啫。咁咧就失驚無神，有間美股公司就自己唔知點解咧咁神心，就話我就走去衝埋嚟買你啲嘢，咁就真係吹唔漲。同埋都唔係好多錢，15億啫，一開始係咯。係一開始啫，但係跟住就學話齋你，即係你而家個問題就係全世界都好多人望住呢啲嘢，就望到即係眼都紅埋，殺到見紅，就係你又有 Bitcoin Treasury Stock， 又有 Ethereum Treasury Stock， 跟住大家就四周圍就去睇下有冇第三隻、第四款、第五款啊嘛。咁佢而家個問題就係佢就最正嘅地方就係成檔嘢就真係求完就求證旁證都係佢㗎啦。係咪？係啊，佢仲揾一個 Fed 嘅，即係嗰個人坐咗喺度嘅話咧，基本上佢如果你話嗰隻 USD1 入翻去做呢一個 stable coin 嘅 treasury coin 應該冇問題。頭先孫宇晨咧，如果大家認識嗰啲咧，即係除咗係好靚仔，因為大家見過佢之外咧，就係佢之前係咪做咗間嘢叫 Tron 啊，定係火幣啊嘛？係啊，係咯，跟住係啊，火幣咯。係因為其實佢，但係臨尾我查翻資料先知啊，佢嘅國籍係有趣嘅喎，佢離開咗脱咗中籍嘅咯，應該係未脱都好，佢攞多個席位，攞多個國籍嘅喎。係啊，咁但係孫宇晨其實都大家即係聽開啲神話 crypto 都知呢個人喺去到呢一個加州嘅時候已經成為咗一個即係奇怪嘅傳說嚟㗎啦，咁啊已經係。咁你仲要頭先講翻咧，你用話講錢後邊其中一間負責去即係你當一間 bank 啦，去幫手去 inject 落去錢嗰個係 Jane Street 啊嘛，係咪即係香港近排咧買咗個地租咗個地王，跟住諗住喺香港加大發展嗰間簡介 Hong Kong 啊，係咯，有人咁講啦。根據方面同我哋做過一集，Jane Street 根本上就係一間好奇怪啊，唔好奇怪啦，炒得好大嘅 hedge fund 嚟嘅，炒到連印度都爭啲嗰陣時踢走咗佢，然後就和解咗，就俾翻少少錢就 settle 咗佢啦，係咯。哇，係啊，哇！咁呢班友真係全部都真係勁人嚟嘅喎，咁唔怪之得啦。嗰陣時話係咪本身係咪咩啊？邊一間港交所定乜鬼嘢要坐埋落去傾偈開會？唉，唔關你事㗎，張飛。其實冇乜人嚟，係啊，冇乜人想聽你講嘢㗎咋。你見而家家陣個玩法，老實講咧，佢咁樣擺位法咧，粒粒皆星都算啦。你仲要你諗下喎，佢呢個咁嘅鐵三角咁樣塞埋入去嗰啲有關嗰啲坐滿晒嗰啲人咧，基本上就係你見到齊晒啦，美國、中東，跟住再加咧就係海外華人，係唔知華人海外華人都唔知可唔可以叫華人啊？因為佢轉咗國籍嘅，其實某程度上，但係即係轉咗國籍係啦，但係大家孫宇晨個名大家識就算啦，即係係啦，即係總之就係呢個so call 嘅華人幣圈啦嘅嘢咁樣。喂，咁你咁樣玩喎，咁真係即係我唔好係醜樣嘅，但係真係好冇癮咯。即係人哋大聯合咁樣喺度開晒 party 咁真係冇你份，亦都冇得有即係。再係啦，即係香港啊！不過我都費事講太多啦，呢個係啦，即係同埋都唔係淨係冇話有冇佢份嘅，因為都仲有好多人都係有玩嘅。因為我冇記錯，佢一陣之後會去日本啊嘛。因為佢嗰陣時就係話呢個 Donald Trump Jr. appoint 咗去日本另一間嘅 crypto 公司嗰度啊，唔知做啲乜嘢。總之佢就喺嗰度咧就負責，應該係要開個 director board meeting。我估咧就應該 at the same time 會 appoint 佢某啲位㗎啦。咁啊，即係嗰間 Matters Planet 啊。咁啊，跟住之後應該新加
加坡同埋南韓都有類似嘅公司咁樣去到做嘅。咁所以加埋呢一個可唔可以就係話西方世界大合奏嚟嘅咧？仲要加埋呢個中東資金喎，即係東西啊！我想講西方世界係咪叫做親美西方大合奏？應該嚴格。我覺得又唔係講到咁，即又公道講，我覺得又唔係話去到講到咁咩親美西方啊，咩走晒出嚟，因為咧，如果你講話呢壇嘢開波嗰隻 stablecoin 係 USDC，即係嗰隻穩定幣係 USDC，你話用 USDC 即係 Coinbase 咁樣，連埋 Circle 咁樣去玩咧，咁就可能真係比較似係西方商界同玩到過嚟亞洲，但係呢壇嘢咧就比較似係老實講，即係我哋一開波講嗰樣嘢啦，就係 Trump 一隻 Taco 嘅即係 own business 嚟嘅，只不過就係佢哋就係 Taco and his family and his 產地係啦，就自己生產啲 mint 啲 coin 出嚟，跟住玩嚟玩去就似係佢哋自己私人玩嘅嘢多啲，不過。就咁講啦，即係一朝天子啦，咁大佬佢呢4年玩晒㗎嘛，即係 Wall Street 原本最初都覺得 crypto 呢啲即係到大聲，你都記得即係言猶在耳啦，係嘛？即係Jimmy Dimon 就出嚟講話 Bitcoin is scam 咁樣喺度大聲咁樣 crypto is scam 咁講完唔夠2年咁就要倒褪㗎啦，係咪先？JP Morgan 自己都出 stablecoin 就死未？所以即係咁係咁咯。所以我覺得嗱，應該我哋撇除政治還政治啦，我哋撇除淨係講翻呢隻 stablecoin 嘅話咧，我哋都幾肯定有全世界大合奏下邊咧呢隻 USD1 你諗下成件事加埋，雖然嗰個 vehicle 咧就係嗰個嘅 WFI 定 WFL 嗰個咧就係成為咗嗰個嘅 vehicle，WLF 就係個 vehicle，咁但係嗰 WLF 嗰個 vehicle 咧真真正正最值錢嗰 part 或者嗰個錢嘅來源咧就係後邊 USD1 佢入到 stablecoin 嘅話，入到 treasury coin 嘅話咧，就應該唔會死㗎啦。咁而我哋去諗個講法咧，就係話呢間嘢要入去 treasury coin 咧，首先就要過到呢一個而家嗰個即係政府嗰一關。咁唔單止 Donald Trump 有佢老豆啦，加埋個 Fed 嘅人啦，再加埋世界大合奏嘅話咧，睇起上嚟喺呢3年 USD1 入到呢一個穩定幣即係法定穩定幣或者有政府regulate 嘅穩定幣。呢件事係絕對冇問題嘅喎，應該係。其實就我諗即係嗱，即係用我哋叫行業即係市場人士意見就，我覺得應該冇乜問題嘅。嗱，兩樣啦，第一老實講佢Genius Act 就出咗嚟，基本上係有晒規矩，就係嗱你符合邊啲條件，咁你個 underlying 你係發咗啲 coin，你走去買邊啲嘢。咁你唔係話走去失驚無神買啲古靈精怪嘢，總之買 T-bills，咁就 OK 㗎啦。咁你做足晒功夫，其實基本上即係 Genius Act 最好嘅地方啦。你話喺呢個就係話你有規有矩嘅情況之下，跟足規矩就其實原則上都唔係話你係唔係姓 Trump 嘅，你係即係其他人都做得。咁爭在個問題就係話嗱，你又可以發，佢又可以發，總之你有本跟到足就可以發，但係個問題邊個買？即係過往嘅問題就係邊個買，同埋做乜要買俾你嘛？即係做乜要買你咧？我不如我點解唔走去買JP Morgan 嗰隻 coin 咧？雖然嗰隻 coin 就淨係俾佢自己客戶玩嘅，又或者點解我唔買 USCC 咧？我點解一定要買你咧？即係過往係呢個嘛。咁佢依家呢壇嘢就係個面咧，佢就冇特別俾啲乜嘢着數你嘅。但係個底嘅大家都 understand 就係呢個係永動機嚟喎，老細咁樣即係資金永動機嚟喎，自己喺度捲下，因為佢嗰條橋就係你而家個睇法就係見到佢發咗個 con， 即係發咗 WLF1I 啦 WLFI 出嚟，然後出咗隻 stablecoin 就用 stablecoin 嘅息嚟回購翻佢自己，咁呢個就第一 part 永動啦。咁第二 part 嗰 part 自己轉喐咗之後咧。咁佢最醒嘅地方就係佢只要喺美股市場度，因為佢有間美股公司好神心咁樣買咗佢啊嘛。咁只要嗰間美股公司係啦出到即係借到錢，無論係debt financing 好，甚至乎 equity financing 即係配股得㗎，係咪先？你睇到嗰啲 MSCI 嗰啲，即係之前嗰啲就玩到黐晒線㗎啦。啲人仲要係你係好癲嘅，即係。
當一間公司正常，我哋以前譬如喺香港就係、間公司配股就係叫抽水㗎嘛，係咪先？抽水就散水啊！即係話俾你聽就哇死啦！佢問你攞嘢啦，咁樣仲快啲啲？唔係喎，喺美股見到呢啲係覺得好開心喎，好興奮喎，黐線喎！即係同你講話 pay 醒配股係，啲人即刻覺得哦 pay 咗醒就跟住就會你就有錢就再買嗰隻嘢啦，跟住嗰隻嘢升你又升咁樣。即係其實嗱，當然就咁諗你就覺得嗰樣嘢即刻諗你就會覺得有啲癲嘅，即係喂點會？即係啲嘢點嚟嘅咧？即係好似大佬你能量守恆，你好似唔使電咁嘅一啲嘢，自己識行嘅咁發生咩事？但係咧喺而家呢個情況之下係，即係尤其是當你個美股個 market 都仲係 OK，大家都係 keep 住喂 crypto 成為，尤其是都頭先講啦，即係 stable coin， 因為有個真嘅 usage 啊嘛，大家都知道有用噶嘛。咁喺一個咁樣嘅背景之下咧，呢一個情況都仲可以維持持續。咁而其實你問我，我反為覺得咧，就係以前做節目我有講過，就係而家美股就變咗新國策股咧，就要估佢國策噶嘛，靠估噶嘛喺呢個位。我覺得而家有少少咧，就係呢樣嘢就係 once 咧，Donald Trump 仲喺度坐緊個位咧，crypto 以至 stablecoin 呢一樣嘢咧，個法定地位會好勁。咁而 hold 住呢個法定地位同埋用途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衍生呢一啲咁嘅故仔。咁當然呢個就係其中一單大茶飯啦，都好大嘅呢單嘢。咁我覺得即係你當呢個案例值得參考啦，即係睇下佢其實就可能嚟緊都仲有其他呢啲咁嘅新嘢嘅。咁另外一樣嘢，我覺得都好值得講咧，就係話哇，今次就真係講真以前就叫做揚為中用。而家咧就調翻轉咧，就係啲國稅就用喺係啦美國嘅地方啦，係啦啲國稅嘅財技就用喺美國嘅地方咯，即係而家就係咁樣玩法啦。係咁同埋你見到呢件事咧，你無論 stablecoin 都好啦，stablecoin 咧就唔會點升值嘅，即係呢個可以大家都 make sure 嘅，因為 stablecoin 係 stable 啊嘛。冇錯，係咪即係？係啦，唔好聽完咁多嘢之後話好啊，咁等我大手買入呢個 USD1 嗱，大手買 USD1 咧，佢係唔會升值嘅，即係等於你大手買入美金咁樣嘅啫。即係你用美金買美金，其實係保持嘅嚇。咁但係因為呢個情況底下咧，你知道 stablecoin 我哋而家出到嚟之後咧，嗱呢個咧交翻俾講座嗰度講啦。其實 stablecoin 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咁如果有一隻 stablecoin 係後邊有個永動機，又有全國嘅人已經擺咗錢落去，或好多唔同相關嘅國家嘅人擺咗錢落去嘅話咧，呢個 USD1 嘅流通量係唔低嘅，我哋可以咁講。即係起碼，因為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如果我哋有錢啊，即係我同 Thomas 同埋加最多我哋今次加埋阿蕭公子啦，三個出隻 stablecoin 咧應該都得嘅，係啦，係啦。哇！我哋但係靠你哋兩位啫，我就何德何能啊，大佬真係搞唔掂。你哋靠你兩個。我哋三個出隻 stablecoin 出嚟，其實根據法例要求咧，我哋做到嘅，但係出完冇意思噶嘛，因為我哋三隻 stablecoin 得我哋買。跟住然後又冇其他 stablecoin 換我隻 stablecoin， 結論我隻 stablecoin 發完出嚟咧係純粹交錢俾政府嘅啫。咁但係如果你有咁多人去開始，譬如話你見到大家譬如 USD1 啦，或者其他大行入邊注資嘅 stablecoin 都好咧，起碼佢見到嗰個機一喐咧，你個 stablecoin 就係一個真貨幣啦。佢可以運轉嘅成件事出到嚟，咁用呢個角度睇咧，其實就真係唔錯嘅。咁而且背後你見到咁多間公司，又有鑄幣公司啊，又有後邊 regulator， 亦都有唔同嘅嘢。去到呢一度咧，嗱，即係先無聊問個問題。咁即係 Donald Trump 個仔咧，有機會嗱，老豆就做總統啊，個仔有機會其實就係變咗 coin 嘅發行商嚟嘅咯。即係佢如果呢個入到 stablecoin，佢以後就somehow manage 緊一堆 coin 嘅咯，最多做埋一啲嘅 platform 啊嗰啲嘢，都叫幾穩定嘅職業嚟嘅喎。係咯。嗱，先咁講嘅個嚴格嚟講，你可以咁講嘅，但係因為其實 WLFI 嗰隻 coin 咧，即係而家雖然講啦，就話即係傳說中個講法就係話個 Trump 嘅 family 有60% 個 stake， 咁然後咧就如果計埋啲實際上即係其實個玩法就有啲似呢個 USDC 入邊咧，就其實 Coinbase 就執好多錢嘅，雖然佢喺個協議上面實際上個股權好似冇咁多，但係就執好多錢嘅。
咁就佢實際上立就仲立得多過啲。如果你講 WLFI 嘅話，傳説中 Trump 嘅 family 係可能收75% 以上嘅。咁當咁樣計先啦。咁你咁樣聽落就學你話齋，哇！咁我你咪穩定幣王子咁樣，即係係可以你可以咁樣講。但係咧，因為佢係好得意，佢係用緊呢隻WLFI 即係呢隻 crypto 咧，去下面再發一個 stablecoin 嘅。咁嗰個關係就同我哋平時講啲公司股權，即係呢間公司下低有3間細嘅公司，所以咧就控制晒㗎啦。你一睇咧跟咗上去就知道啦，一定係你咁樣，即係個 ultimate beneficial 咁嚟你嘅走唔甩就唔係嘅。喺 crypto 嘅世界咧就係我有個咁樣生出嚟嘅關係，但係你話追翻嚟關唔關你事咧？又唔關事。咁呢個好玄妙嘅，係啦，呢個係好玄妙嘅，即係嗰個又有你份，但係又嚴格上又唔可以話關你事或者追你唔到咧。呢啲尤其是咧就喺你又要左申報右申報嗰啲咁嘅嘢嘅時間咧，佢就好快樂嘅。即係即係果然 stablecoin 又好crypto 都好咧，成日都話攞嚟洗黑錢同埋隱藏身份嘅工具。嗱，而家 Donald Trump 個仔就好識得玩啦，真係善用即係又關佢事，佢又可以佢又可以好高調咁樣走嚟今晚就會址我大晒，但係玩完之後咧，你話追翻喺關唔關佢事咧？咁就睇佢即係佢可以撇得都好乾淨嘅。你話如果認真講，撇得好乾淨就係佢最多都係呢一間公司即係WLFI 嘅創辦人。係啦，跟住佢可能 hold 嘅股權未必好多，佢哪怕 hold 股權都好咧，間公司可能唔係 hold 咗好多嘢嘅啫，可能係 hold 咗一啲好少嘅 coin，which 個 coin 都唔係 USD1，有機會係hold 緊另一種嘅 coin 嘅出嚟。咁但係呢個即係睇下佢點做都好啦。你會見到咧，呢度係一套 system 啦，啱又好錯又好咧，大家都應該知道咧，crypto 唔係攞嚟做 fiat money 做嘅嘢嘅，crypto 係有好多即係其他交易啦。咁究竟有啲咩用途？甚至乎同實體經濟都有啲用途嘅。留翻9月13號嘅講座講佢係喺實體經濟會有用途嘅。咁但係呢一個咁樣嘅交易底下咧，你見到成套 system 阿布扎比嘅資金又有美國嘅法例喺後邊 back up，Scott Bessent 就行出嚟同你講crypto 幾好啊 ，crypto 咪有助於大家對於呢一個嘅美元債務嘅需求嘅支持咯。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我係諗住做呢一個賽馬局㗎啦，係咪先嗱？我開個馬會出嚟，你哋喺度賭外圍馬嘅，唔該擺翻啲落嚟。咁所以 Scott Bessent 嗰啲基本上好支持。嗱，加晒呢堆嘢出嚟之後咧，你得出一個有趣嘅結論嘅喎，就係呢一套 system 其實係源自於美國嘅 T-bills 同埋 Genius Act 作為一個支持。咁我真係問阿 Thomas 好簡單問題啦，佢嚟香港做乜嘢咧？即係你咁嗱，依家呢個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咩咧？嗱，頭先就噏咗句嘅，但係嗰句嘅再深一啲就真係 sorry，就真係 there's one and only one 就 tomorrow night 嘅啫，真係 sorry。咁但係我講咗嗰樣嘢就係又翻嚟講一次，點解鬼仔要過嚟踩場咧？佢係咪真係純踩場啊？因為我就諗緊香港係發緊我哋喺港元發緊穩定幣噶嘛，係咪同頭先嗰堆嘢？頭先你噏嗰幾個，你講噏咗20幾30分鐘啦，係咪無關嘅？其實嗰堆嘢係嗱，我講多次嗰句，我講得嗰句啊，即係我奉蕭公子之命，只可以講呢句嘅就係而家我哋講緊呢個香港嘅穩定幣同鬼仔嗰班係啦，穩定幣係兩個唔同嘅系統嚟嘅，係啦，兩個唔同嘅系統。啱啦，你講到呢句夠啦。你結論咧，其實即使冇頭先我唔知蕭公有啲咩講得，有啲唔講得，不過得一句可以講到啫。擺明踩場咯，而家係咪即係？而家嗱，如果你同我講係兩個唔同 system 嘅，你嚟到根本上係叫我啲客嘅啫。而家我成班客坐晒喺下邊。嗱，又有樣嘢就雖然佢冇特別講話講得唔講得，但係我覺得呢個都 common sense 嚟嘅。即係雖然 common sense 有陣時 common sense is not common， 咁但係我覺得呢個 common sense 都可以講下嘅，就係咁大家都。Jackie， 你都知而家美元對港紙幾多錢㗎？啱，一對幾啊？而家1對7.8咯，不過未好似未去到咁強嘅。
係咯，而家唔緊要，啊即係但係 anyway 就係佢唔係對一對七，即係佢唔係1:775就係1:785㗎啦，係啊，唔會突然間變咗1:795㗎嘛。如果係有大鑊㗎啦嘛，right？咁係咯，咁咪就係呢個係啦，呢個賴以為大家都覺得賴以為根本嘅嘢，就係變成咁，因為係咯，因為就係1:785啊嘛，咁所以咪即係大家都係咯，咁人哋過嚟咪即係我賣俾你，咁你自己睇下你奀唔奀啊？你中意咪買咯，係咪先？橫掂啲嘢 pack 咗嘅。係啊，咁你奀嘅時候，咁咪即係其實。咪即係係咯，7.85%嘅即係啱啊！我開始要 stop 你啦，你開始講到啲應該要喺9月13號講嘅嘢啦。嗱，你講到呢度咧，大家開始 understand。OK fine，咁我哋就明你呢句句子啦。咁所以咧，好明顯咧，今日呢個 Eric Trump 嚟到香港咧，嗱，大家你都即係睇佢講嗰啲嘢，頭先佢話即係要去到100萬嘅幣值嘅 Bitcoin，咁呢啲小事啦。咁啊有啲嘢咧，你問我覺得佢係明串人嘅啫，無端端走咗嚟呢一個嘅 Eric Trump 去到中國，真係講話啊呢個咧毫無疑問地，中國咧對於呢一個世界咧有好絕大嘅權益啊，尤其是喺 crypto 嘅世界，佢個名叫做 Hell， 佢用個形容詞啊 Hell of Power 啊，知唔知學晒佢老豆講埋啲咁嘅嘢咧？就講到明啦，中國咧將會成為另一個 Bitcoin 嘅 superpower，along with the US。咁樣啊！你講完呢一句，其實你真係大家，你其實連 Bloomberg 嗰班友仔都呆咗噶嘛？佢話明明香港或者中國 ban 咗 Bitcoin 噶，咁你做乜無端端講中國係一個 Bitcoin 最強嘅國家啊？Along with US 咧，可能就係咁樣學下頭先即係 Thomas 話齋。哎呀，咁你哋好強都唔代表你哋要買你嗰個 Bitcoin 嘅啫。你哋好強嘅 Bitcoin 可以你好強地持有我個 Bitcoin 噶嘛？係啊，呢啲即係佢最醒嘅地方就係，即係呢啲就真係有其父必有其子啦，大佬，即係完全啲講嘢都一擔擔嘅，即係就係同一句咧，就係啦，俾啲係啦，攆3次俾啲大鑊嘢你嘆之前咧，就一定捧到你上天嘅。哇！真係你真係實在太強大啦，太勁啦，太嘟嘟啦，跟住你咁強大咁勁，咁我咪抽你水咯。呢啲係好明顯係，啊、其實好多時候政治 bit 嘅新聞記者，甚至乎係啲聽眾觀眾啊，都唔係好理解到呢一個嘅即係 Donald Trump 嘅做法，因為 Donald Trump 係一個商界人嚟嘅，佢口講嘅所有嘢 mean nothing。即係根本上你喺談判桌上邊傾嗰啲嘢，大家好早晨，你真係好靚仔啦，間公司好又好啦，咁其實係冇關係噶嘛，你開價我先知你點 value 我間公司噶嘛，你好多時候我哋身邊啲人去睇樓香港人好中意買樓啦，你去到睇樓嗰陣咪彈到一文不值，層樓邊值錢嘅，咁你最後咪出價，係咪先？係咯，咁你即係其實同當鋪一樣啫嘛，爛銅爛鐵一隻咁你明明係撈嚟撲街，即係鋼撈，你又爛銅爛鐵一隻，唔識喐咁樣，咁你點搞啫？即係佢其實依家都係咁樣玩啫。咁調翻轉就即係老實講咧，你即係呢啲嗰句咧就係都係大佬，即係專登過到嚟踩晒場，跟住捧到你上天，就你自己睇到啦呢啲。所以你問我覺得今次係個 bad move 嚟嘅。Eric Trump 喺度踩場咯，我諗大家會有啲擔心佢嘅，因為喂你點知佢無端端行出去咁樣講啫？一陣同你講話阿 CY 點啊？佢CY 係咪梁振英添啊？唔係嗰個 CY 啊。叫 Cheing 嗰個咧，咁點咧？咁你嗰下你真係凍咗喺度咧，死啦！我企起身好定抗議好咧咁樣，即係你嗰下費事煩啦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人哋擺到明係爭緊你生意啊嘛。頭先阿 Thomas 都講啦，港元穩定幣唔係呢個 system 嚟嘅。你坐喺度下邊啲客仔就喺晒度噶啦，仲要啲客仔係你嘅客仔嚟嘅，因為入得嚟會展嘅，我諗你都住喺會展附近噶啦，係咪先？咁你唔係喺美國搭飛機過嚟會展噶嘛？你喺會展嗰度搶翻呢班客，你唔好同佢硬碰，你隔離都搞個 planet section 啦，即係下邊有另一個 panel 係香港官員話喂，我呢邊都有個檔口嘅，即係你唔使嗰邊買噶啦，就好似平時係咪先？即係你知Thomas 嗰啲咁樣咧，喺會展又好，喺會展搞啲檔口或者搞講座咧。
係咪你哋身邊啲行家好多喺出邊無端端擺檔仔嘅，成日都 road show 咁樣？哇！咁呢啲係慘啲喎，即係人哋喺入邊，人哋喺入邊開晒 party，你喺出邊派傳單仲要咁大張嘅啫，咁樣攝埋去，攞張睇下咁樣，喂，大佬冇啦，好陰功。但係我覺得今次最慘係真係咩咧？即係老實講嘅，就係話接到，即係嗰個位亦都真係最棘嘅地方就係咩咧？接到即係傳說啦嚇，江湖傳聞又或者不過大家睇新聞都大概有講，就話哦，全部總之官方啊咩都避而不見啦咁樣。其實我覺得嗰個難搞嘅位就咩？佢係因為如果佢同場就好似深刻，好似即係話大佬即係 endorse 你啊，即係我都要幫，即係大佬我身處坐緊嘅地方，我都要懶係幫佢哋講下説話啦，係咪先？咁你如果企喺度，就即係等於幫你啦，但係調翻轉，佢可唔可以冚你場咧？又唔得，因為即係除咗啊香港係即係法治非常之好有法治嘅地方之外，好緊要嘅就係大佬講嘢嗰條友姓 Trump 噶嘛，咁你點搞啫？唔係，咁佢又冚唔到佢場。你諗下，你唔好話佢啊，上次副總統過到嚟啊，按法例啊拉得添㗎啦嘛，咁但係都照樣過到嚟㗎，佢照樣喺呢個瑞銀度講嗰個講座，跟住彈咗出去㗎。係咪先？咁你大家都知呢啲嘢喐佢唔到嘅，所以你呢啲位咧，你只能夠硬碰嘅咋，就係佢喺呢度攞你100個客，你喺下邊都鬧翻50個翻嚟，希望你唔好搶咁多 market。即係你如果你做生意就應該咁樣睇噶嘛。咁但係即係似乎而家政府就即係有少少都未有呢一個爭生意嘅雄心啦。嗱，你問我唔係話香港政府錯嘅，係因為其實嗰個準備時間咧，的確係有少少唔同。因為香港 suppose 係全球 crypto 最快嘅最高速嘅城市嚟嘅。你頭先嗰啲咩薯條哥雖然拉咗啦嚇，但薯條哥都搞香港先噶嘛。即係其實當年係所有 crypto 嘅市場，新加坡都唔係搞第一個 crypto 嘅 conference 嘅。我記得係好似係香港搞先，跟住然後薯條哥最初先嘅係啦，全部喺香港做就係咯，冇啦，大概就係嗰陣時都係好似2-3年前咯。2年前2年前啦，2年前到啦。係啊，就係新加坡開，咁跟住就人哋當年我仲記得嗰陣時，係啦，阿 Simon 揾我傾，新加坡開，跟住美國 SEC 嗱，嗰陣時仲係拜登㗎，仲係拜登做總統嘅 SEC 走落去講嘢喎，咁冇啦，高下立見啦係嘛，即當時就已經見到，即係你新加坡都係咁同你咧雖然爭少少，唔緊要，擦邊球講句啦。嗰個位係咩？就係你一見到嘅就係哇，大張旗鼓走落嚟香港又踩場，又美元穩定幣，跟住又成個亞洲巡迴演唱會咁樣，即係諗住咁樣玩。跟住你又會發覺就係雖然唔同國家都有一啲相關穩定幣法案，但係似乎冇好明顯話，我 yen 我又要出一個 yen 可能有嘅，其實講真嘅。但係你話其他嗰啲，喂冇好特別話好強烈話我一定要出邊一個噃。英國佢都諗住搞穩定幣，但係英國政府講咗一句啫，喂好似前行長講咗句啫，英國啲商界都唔係好點嚟，英鎊都唔諗住搞穩定幣，你美元搞翻穩定幣算啦，我最多做 custodian 啫。係啦，咁呢個一嚟就呢啲識玩啦，二嚟就更加你見到咧，其實亞洲咁計咧，基本上就其實就淨係得祖國嘅啫。唔係，但係祖國個當然個穩定幣人民幣未出，係啦。係都當係啦，都一家㗎啦，咁咪香港先頭部隊咯，咁你咪睇下點咯。咁係啦，除咗之後就冇㗎啦喎，你又見唔到啲乜㗎咯喎。咁然後嗰個位就好有趣啦。係啦，就係何為喺亞洲嘅邊個係啦話事咧嚇？呢個就唔係今晚會展我大細咁簡單啦喎，大佬今晚亞洲即係今世亞洲我都大晒就好大鑊噶咯。因為呢樣嘢你講得啱，即係你俾佢喺會展嗰一晚好閒啊，但係如果原來全個亞洲啲錢啲 money 原來係俾唔知邊個吸咗，然後邊隻？即係邊個字頭呢樣嘢就
就可以好關鍵。而你尤其是見到嘅就係其實冇其他 player 走出嚟嘅，其他 player 咧，反為有譬如你見到啲地方 Starbucks 係係啊Starbucks 新加坡 Starbucks 嗰隻 S 入就係新加坡嗰啲咧，唔緊要其實都係諗住係做 custodian 或者 regulate 甚至乎 trading 就冇諗住自己 mint 隻 coin 出嚟。暫時你冇聽過新加坡元穩定幣噶嘛？即係用新加坡元 back up 隻穩定幣，新加坡佬都拗晒頭啊！唔係話我隻新加坡元都會喺市場上面唔係好流通嘅啫喎，係咯。係啊，所以你見到嗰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其實你如果以亞洲嘅局面嚟講，係大家都食緊花生嘅喎，哦，係啦，然後就係啦，大家食緊花生，跟住拳王泰臣咧就上場，嗯。咁你點咧？葉問接唔接招啦？嗱呢個就講到呢度就算啦。啊有啲嘢咧，我哋要留翻呢一個9月嘅13號講啊。所以咧，去到呢個時候，我哋即刻出翻個 banner 宣傳先。嘿，嗱，我哋9月13號咧就有個美元穩定為大解構嘅講座。咁啊，其實你講真啦，我哋 mark 啲 time 係 mark 得一流啊。即係你諗下，其實我哋成日都話咧，一個做開新聞、做開政治嘅人，然後慢慢轉翻做經濟 channel，然後再正經 channel 咁樣合益咧，你發覺我哋每一次 mark timing 係非常之正。我哋呢個講座，我哋大概係6月嘅時候準備，希望或者有呢個講座啦。咁跟住然後嗰陣時，我哋諗緊褪到邊一個月份都差唔多啊嘛。Genesis 嗰陣時 pass 咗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哇真係簡直即係 Donald Trump 好似打電話過嚟咁樣啊！9月13號我哋搞個講座，嗱唔關我事啊！嗱呢個就算係都關你事嘅。係，即係雖然你有姓馮，我有姓馮，但係呢個姓馮㗎，唔關我事。哇！大佬你真係即夾都冇咁準啊，大佬！9月13號啊，下2個禮拜就整個美元穩定幣講座，同埋你頭先睇到啲新聞咧，Donald Trump 個家族係喺呢半年係咁帶手去搞呢個穩定幣嘅嘢。其實嗰個 policy 係出晒嚟㗎啦，然後下一步就係諗緊佢同實體經濟之間點樣 interact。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少少嘅話咧，可以報9月13號阿蕭公子同埋阿 Thomas 咧會有一個嘅美元穩定幣大解構講座，係會講埋監管嘅問題啦，講咗對宏觀經濟投資機遇同埋整體影響，唔 necessary 係淨係講緊投資 crypto 嘅。正如頭先所講 crypto 穩定幣係唔會升嘅，係咪先？係佢成個 financial system 背後佢點樣有啲咩影響啊？嗰日就係個講座嘅重點嚟嘅。咁啊，呢個就嗱講真就頭先講，即係個 stable coin，即係點解我哋最初嘅時候點解無停白事拎呢樣嘢出嚟，或者點解呢3個字彈出嚟嘅時候，突然間好似成個亞洲都好瘋魔，係有啲原因嘅。因為佢個背後原因唔係話嗰樣嘢咩炒得啊投得如何，而係其實佢後面係一個好大嘅棋局，就係你頭先講呢堆，我哋其實攞緊其中一部分出嚟。同埋我都想講咧，即係我即係咁以同阿 Jackie 咁樣都噏到1個鐘咧。但係老實講咧嚇，無論係913定係聽晚啦，其實你問我就覺得聽晚堅好多嘅，不過唔緊要啦啊，即係都滿咗啦。唔係你哋係咪開始搞飯局啊？如果你哋肯兩個係肯出台飯局，我哋肯幫你搞㗎，我哋即刻 book 到餐廳㗎，係咪先？係咪又打俾啊？你嘅意思係咩先？海外版啊，即係咁我哋你都知我哋有個好想去嘅餐廳㗎啦。雖然之前大團都去咗，係咪我哋阿陳淑莊間餐廳 book 到1月啊？我哋再嚟多個啦，係咪先？呢個聽晚我睇下我灌醉啊，蕭公灌多唔會醉㗎啦。不過係啊，懟多蕭公子多2杯嘅時候，我問下，因為佢咧就同我講，佢原本同我講咧就話咧香港就 Hong Kong exclusive 就只貨香港人，聽晚就 only one 嘅啫，唔係聽晚係 Hong Kong 嘅 only one，佢就冇講過話出面嘅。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拗下，同你拗下，即係 redefine 睇得唔得？OK 但我想噏一句咧，就係係啦，我想噏一句嗱，無論如何 whatsoever， 非常重要嘅一點係咩咧？就係頭先我哋喺度侃侃而談講咗1粒鐘嘅嘢咧，老實實咧，小弟就只是一個信差嚟嘅啫，真正發信人咧就喺後面。係啦，我講緊呢條魚啫。同埋講真啦，我哋呢啲咁嘅笑談類型嘅節目，同埋喺 YouTube 俾你睇到嘅嘢咧，好多時候我哋將所有資訊係攞1/10，然後以輕鬆幽默方式幫你牙到1個鐘，然後同大家聽嘅啫。你去親我哋
阿方圓嗰啲講座爭啲要攞數紙筆嚟計添㗎，我記得好陰功㗎。係咯，咁嗰啲俾你碌完聽完再聽嗱。嗰啲13個講座咧，如果大家 miss 咗嘅話咧，唔緊要嘅，因為如果你報咗又 miss 咗嘅話，基於可能時區原因咧，我哋係將個錄影係會擺上網嘅。咁當然你就係報咗名嗰啲人可以啊，喂，我唔係呢一個香港時區喎，我可唔可以睇翻咧？咁都冇問題嘅。係另外，如果有啲問題想問嘅話咧，記住咧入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嘅同事後台咧就會俾大家有個 Google Classroom，按道理應該都係 Google Classroom 嚟嘅啫，留低啲問題，咁就等阿 Thomas 同蕭公子咧就去回應埋，咁就可以好方便嘅。咁啊，最後有個唔關事嘅廣告，但係都要留喺度俾大家噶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年新開嘅，我哋終於經濟組儲到錢之後咧，我哋就開翻呢個文史哲學院啦。咁就係由呢一個 Dr. Hugo 拉開呢個即係赤讀文組典雅中文書信閱讀同書寫嘅課程，8堂嘅講座就講下歷朝歷代入邊一啲中文嘅書信嘅寫法，而且點樣可以影響到現時現代可以寫得個比較靚嘅中文實用書信。然後仲有2堂工作坊咧，等大家咧可以練習一下點樣寫一啲典雅嘅中文書信出嚟。咁所以我哋講緊禮失求諸野我哋就喺出邊咧就學翻好嘅中文然後咧就可以寫得一手好嘅中文出嚟。咁呢一個都係我哋即係點解文史哲學院雖然呢個學院咧無論報讀嘅人數賺嘅錢一定唔多噶啦，咁但係都希望即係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咁呢個講座就10月嘅，我啲嗰啲資料都會擺喺下邊噶啦。好，係今日時間差唔多咯，唔該晒 Thomas 又放你聽日去飯局之後就幫我約蕭公子有飯局，我哋係喺即係台灣又得去呢一個嘅即係文華東方食到即係幾萬蚊都得，冇問題。好，唔好借尿遁就得啦。聽晚同老細講下，好咁好，再見，再傾，拜拜。拜拜。